買牛油初體驗。今次佢哋要喺屋企出發，經過薰衣草場同埋牧場，然後去到富良野嘅奶粉專門店買牛油喎。究竟買牛油嚟做乜嘢呢？今日咧，你哋要幫手買牛油送俾我嘅好朋友 Uncle Joe 㗎嗱。而家整啖你嘆下先，你要記住陣味喎，到時唔好買錯吓。好味。今日主人送咗個粉紅色靚靚手袋俾阿笨去 shopping 啊，裏面仲有張1000 yen。不過阿笨識唔識得用呢啲錢去買牛油㗎？哎呀，問咁多問題，一陣咪知咯，馬上出發啦！喂，你哋撞到條柱啊喂！哎呀，翻過嚟呢邊先啊！喂呀，阿尖啊，阿尖，快啲行啦，行啦，快啲啊！一開始佢哋要經過薰衣草場先喎。呢度好香好浪漫啊！阿笨今次冇掛住喺度玩，阿尖又冇去食草喎，而且仲急急腳咁走添，究竟點解呢？哎呀，可唔可以俾我食啊？唔該你啊，請我食。姐姐，我想食。はい、どうぞ。好味道啊！はい、いっちゃった。喂，好啊，俾啲嚟食下。話晒都係一場好兄弟，既然咧曾經係有難同當嘅，今次梗係要有福同享啦！阿笨你真係獨食咗啲喎，係咪咧？係咪咧？哎呀，爭下，卒之成個雪糕飛咗出去，兩個都冇得食啦！大家伙添，都係你唔好啦。不過就咁冇得食雪糕嘅話咧，阿尖似乎唔甘心喎。好味啊！其實好味啊！我要食翻啖先。哎呀，好味啊！憑住佢哋一啖雪糕都唔肯放棄嘅堅毅精神呢，啲雪糕話咁快就食晒，繼續起程啦！食完雪糕之後，佢哋馬上向牧場出發。阿笨同阿尖一路行一路回味緊頭先食雪糕嘅味道，但係忽然之間，哇！怪物啊！哇！怪物啊！咩事啊？哇！有隻馬騮做乜嘢咧？咁姣拎隻粉紅色手袋嘅，等我睇下先。阿笨不嬲都好驚啲體型龐大嘅動物嘅，而家竟然有咁多牛湧埋嚟，梗係驚啦！逃過大難之後，佢哋終於嚟到富良野嘅奶粉專門店啦！阿笨仲響度左望右望喎，間鋪頭咁大間啊，唔係咁都望唔到嘛？喂！哦，原來佢揾緊呢樣嘢。嗱，阿笨你乖乖地留喺度，我去 shopping 先啦。喂，唔制㗎，我都要去做咩啊？睇嚟阿尖都唔係好聽話喎，不過綁唔住佢咧，就唔可以入去買牛油噶啦。咁點算好咧？諗下計先。阿笨帶阿尖嚟到棵樹下邊，到底佢搞乜鬼嘢咧？啊！諗到將條狗帶掛喺樹枝度，阿笨今次真係抵讚啊！呢度咧有棵樹咧幫你遮陰啊，咁